一黃金假期不再黃金，名牌店包包少了人買，藥房瘋搶藥物的畫面亦都不復見。原來有部分內地旅客貪新鮮作出另類選擇，他們不去購物區，反而去到遠離繁囂的離島實行開心一日遊啊。長洲這裡吃喝玩樂齊備，是不少內地旅客的心水之選啊。你从哪里过来的？上海。上海。那来香港旅游几天啊？四天。为什么不去那些旅游区、购物区，会来常州的呢？因为旅游区都是大商店，没什么好看的。上海都是。比较想看一下地道的香港。对对，就比较怀旧一下。那有听说过常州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吗？没有，张宝仔啊，对，张宝仔是不是从香港的 TVB 啊，对，电视剧里面看到的？那可以到张宝仔那边看吗？啊，会，一定要去的。嗯，头先喺长洲即系睇咗咩地方？有冇食啲咩嘢？食咗海鲜啦，仲有北帝庙。嗯，咁觉得呢度有咩特别嘅地方最吸引你啊？觉得呢度啲民风好朴素，即系大家都好友善咯。自由行旅客选择去长洲观光，最受惠的自然是一众商户啦，个个都做多了生意啊！呢一两日五一假期有冇多咗自由行的游客嚟长洲啊？都比平时的假期是多了的、大概几多啊？都多了两三成。生意嚟讲，一般嚟讲，我哋比往年都相差不远，都多大概10% 左右啦吓。咁佢哋中意買啲咩啊？都係買翻啲紀念品啦，平安嘅飾物咯。呢兩日咧，5月1號、2號咧，好多自由行嘅旅客嚟幫襯啊！多咗幾多啊？起碼都多咗10%-20%噶。咁佢哋嚟幫襯買啲咩多啊？多數都係買平安包，個個都買幾廿蚊啦，個個都買4個啊，10個啊咁樣啦。嚟緊咧就係太平星照，相信到時長洲咧會更加多人同埋更熱鬧噶。我住喺長洲嘅朋友咧，其實就對我嚟講就話俾我聽有少少微言啦，因為咧佢話每逢假日嘅時候翻屋企嘅時間咧係特別多。哇，咁啊真係慘喎！有時搞到好似有家歸不得啊。不過咧講起長洲咧，我就有個大計嘅，我嚟緊咧可能同啲舊同學咧，大家諗住咧幾個男仔抌低啲老婆仔女啊、女朋友咁咧，一齊咧去長洲重拾以前咧我哋宿營嘅情懷。呢啲都叫做大計，我真係唔明啲男仔。梗係啦，因為我哋以前咧讀男校噶嘛，大家咧成日都會定時去啊長洲嗰度宿營啦。同埋咧最搞笑就係我哋有個朋友咧，成日都會帶埋好多書啊、碟啊去嗰度咧開心 share 嘅。有個朋友啊，你講你自己啊？係啦，我邊有咁叻啦？不過講你都唔明啊，呢啲情懷，好似而家下邊呢班小朋友嘅情懷，我哋都唔係好明。我哋今日特登嚟到街市咧，就並唔係睇下呢度嘅菜有幾咁貴，而係睇下泊喺隔離嘅單車有幾咁細啊！喺大角咀街市隔離，大約有30個單車停泊位，睇下先，後面有消費一齊坐又得，4個碌載埋你都仲得。不過全部都係小朋友單車，真係好得意噶！要咩款有咩款，5顏6色任君選擇，真係睇到眼都花埋啊！啲單車係咪拍咗好耐㗎啦？係啊，平時已經喺度㗎啦。係啊，幾時開始啊？哎呀，我諗都有幾年㗎喎。即係我會見到啲人咧喺嗰度玩單車冇喎，嚇！但我見到係拍曬喺度。雖然呢度冇講明係俾大人嘅單車定係小朋友嘅單車拍嘅，但係現場所見，幾乎拍喺度嘅有99%都係小朋友單車。咁大人單車咧，1001架拍咗喺邊？咪就係隔離嘅欄杆度咯。點解會出現呢個情況呢？咁清楚啊！屋企邊冇咁多頂啊嘛，我梗係拍喺呢度啦。究竟是什么原因呢？据我们查探回来，泊车位在街市隔离，啲妈妈有时带着小朋友去买餸，小朋友摆架单车在这里，摆下摆下就成为了大角咀区的奇景了。泊满晒小朋友的单车，这个景象都挺特别，相信很快就会变香港的一个旅游景点。其实香港近年都多了不少社区艺术，令到多了人留意自己的社区环境。是啊，想留意多些艺术的展览，留在香港一样可以看到的。喜欢艺术的朋友仔有眼福了。法国绘画大师莫奈是印象派的始祖，画作善于捕捉风景的细节。他的作品终于在香港有得看了，今次展出了17幅作品，全部都是真迹，幅幅都是价值连城的。就好像这幅睡莲，是莫奈望着屋企的莲花池而绘画，画作亦打破长方形的常规，以圆形构图。
场内仲投影不同莲花影像作影衬添。今次展览亦重塑莫奈喺法国吉维尼嘅故居同花园，喺度坐低睇下书，话唔定可以吸收到大师艺术嘅灵气添啊！So among all the artists, why did you choose Claude Monet for this exhibition, for the festival? So actually, Claude Monet is one of the most famous, of course, but he's also very influential of the history of art, leading to the, of course, Impressionism and abstract. So we wanted to have him as a key to explain modern art to the Hong Kong visitors. 身為阿 Sir 嘅 Patrick Sir， 你平日咧係咪好中意去下啲藝術館啊嗰度咧，感受下嗰啲藝術氣息咧？嗱 ，Toby， 其實呢個問題咧，你唔使問嘅。嗱，你試下眯埋眼 feel 下，你應該 feel 到我啲藝術氣息，咁你應該就明個答案嘅。又好似係喎，但其實咧，我就咁望咧都望到你嗰六嚿腹肌啊！你應該有啲健康嘅 tips 咧，要同大家分享。有一個方法咧，係可以改善呢個坐骨神經痛嘅。但 Ashley， 咁做呢個動作之前咧，我哋兩腳咧就稍稍分開咧，就同我哋膊頭咁闊啦。咁跟住咧，我哋要腰鬆一鬆嘅，攞落腰嚇，稍微鬆少少咧。咁嗰個膝頭哥有少少彎啦嚇，咁個腰咧就鬆鬆就唔好咁樣喎嚇，一樣係要直嘅。跟住之後咧，個兩手叉住腰，叉住腰嘅時候咧，先前後擺動，嗱，淨係擺動盤骨嘅啫喎，見唔見到啊？啊！如果呢個時候咧，如果你真係有呢個腰骨上面，你個脊椎骨上面咧，腰骨上面有骨刺咧，你會聽見啪啪啪啪響，所以一定要多啲做呢個動作咧，咁樣就可以預防咧。同埋如果真的有了骨刺咧，佢真的可以減輕嘅。呢個動作咧係一個活動腰部的動作啦，其實目的咧就係令到腰部冇咁崩緊，放鬆翻啲肌肉嘅。咁但係咧企喺度做咧，可能未必個個都可以掌握得到啦，同埋咧好容易做錯動作而傷害咗其他嘅關節，例如膝頭啊咁樣嘅。咁所以咧建議大家咧都係瞓喺度做比較好。咁瞓喺度嘅時候咧，我哋咧可以咧動起只腳啦，然之後係雙手都可以繼續叉腰嘅。將個盤骨咧向後傾同向前傾，活動翻個腰部嘅。咁同埋有時候咧，我哋因為譬如風濕啊，或者啲其他啲姿勢問題啊、種種問題咧，整到我哋有時候啲個腰骨啊，會骨節之間會黐埋咗噶，咁啊就亦都會好痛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想辦法分開佢啦。咁分開佢點分開咧？呢個動作都可以幫得到嘅。呢個方法就叫象行。即係大笨象咁行啊！係啦，嗱，象行最緊要咧就嗰個啲鞋咧最好係平底同埋唔好咁厚嘅鞋，咁啊赤腳啊最好嘅。咁跟住咧細節就話，你嘅膝頭哥咧儘量就唔好屈啊，咁咧就慢慢咧就動作慢啲爬落去，咪整親喎嚇。咁跟住就咁啊，就係咁樣 keep 住行啦。係啦，你行三十秒。停一停，再行三十秒。譬如你行到三至四次咧，咁如果你可以慢慢可以行耐啲嘅，咁你咪行一分鐘咯，行兩分鐘咯。咁你攰嗰時候咪唞一唞咯。咁呢個動作咧之後咧，你咁自己做一下就知啦。除咗佢可以將我哋嘅腰咧改善之外咧，做咗之後特別精神噶。第二個動作我哋做嘅時候咧，就要比較小心啦。尤其是一啲上咗年紀嘅朋友，好容易咧過分拉扯到背部嘅肌肉嘅。所以咧，建議大家咧做嘅時候就要瞓喺度。我哋可以將一隻腳晾上個牆度，其實都已經可以伸展到大腿後面腘繩肌嘅肌肉噶啦。係啦，嗱 ，Ashley， 而家我哋講翻私房話啦嚇。我教咗你咁多絕招，你到底有冇練習過？哇，嚴 Sir 咁有心機教我，一定要俾心機練習噶。Toby 啊，知唔知後日咧就係立夏啦？聽講氣温咧會去到成31度喎，你會有咩準備咧？咁如果立夏嗰日咧氣温真係超過31度，亦都如果嗰晚咧我係要主持東張西望嘅話，我可能可以考慮一下著泳衣同大家見面嘅。哇！如果咁樣啊，唔止31度啊，我哋嘅收視應該31點啊！支持支持 ，Patrick Sir， 不如你支持底下，你都一齊著埋泳褲同大家見面啦。我可以好肯定咁答你 ，no。咁我都明嘅，咁啊著泳褲坐喺度，觀眾都睇唔到。哎，唔講笑啦，講翻認真啲嘢啦。今晚咧就發出咗黃色暴雨警告，大家出街嘅時候咧一定要小心啲啦。今晚嘅節目時間差唔多，聽日再同大家東張西望，拜拜。自動縮骨遮唔小心使用，隨時引嚟嚴重後果。反彈力驚人，撞到隻眼，隨時失明，留意東張西望。